Hello 啊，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咧 Chairman TV 啊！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咧大圍啊維坊嘅商場啊，點解啊？又睇到啦 Harry Potter 咧最新嘅 pop up shop 咧，今次咧就嚟到大圍啦。咁有啲乜嘢睇咧？大家唔好淨係記得咧個 pop up shop 入邊啊，因為出邊啊都有勁多嘅打卡位嘅。咁而家咧就快啲帶大家去睇下有啲乜嘢新嘢啦！嗱。Harry Potter 嘅 pop-up shop 啦，當然有佢經典嘅校服啦，但係今次唔入去字啊，睇下出邊先啊，淨係睇到出邊啊就已經見到啊歷屆啊嘅所有電影嘅 poster 啦。不過咧就有少少反光嘅關係啊，咁朋友仔咧自己咧就嚟打卡啦。咁咧其實咧今次咧係會有幾個唔同嘅入口嘅，咁呢度啦又有一啲咧最新嘅產品啦，幾個唔同嘅入口嘅門口都擺咗最新嘅產品嘅。咁啊，亦都有啦，嗰個正門大門咧又有兩支嗰個魔法杖喺度啊，俾大家去影相打卡。不過啦，每次咧都係好難影嘅，我自己咧就覺得，因為咧佢太高啦嘛。嗱咁今次咧亦都咧放咗啦先前啊嗰啲魔法杖喺度啦。咁呢度亦都有個玻璃窗嘅，都覺得幾靚啊嚇。好啦，睇下另外一邊先。咁除咗有呢一邊嘅黃色魔法杖之外啦，咁另外一邊咧都會有翻咧呢一個咧嘅魔法杖嘅。咁當然啦，就有呢一個好緊要嘅角色啦。大家咧都記得嚟同佢打卡啦。但係咧，因為咧佢隔住個玻璃咧比較難影啊。出邊啦都同平時以往嘅 pop-up shop 一樣啊，都有嗰幾塊油畫啊、鏡啊咁樣啦，俾大家去打卡啦。跟住咧就真係咧帶大家咧入去個 pop-up shop 嗰度睇下啦。嗱，入咗個 pop-up shop 之後啦，第一樣嘢當然啊係同以往嘅經典都一樣啊，有佢嘅校服啦，同埋咧唔同嘅學院啊。今次同上兩次唔同咧，就係因為咧今次係冇咗嗰個咧導師嗰個袍嘅，大家有冇留意到啊？咁影翻俾大家睇啦，好多朋友咧已經擁有㗎啦。咁就睇下咧最新嘅產品先。咁今次啦就係呢一個咧 Butterbeer 嘅劑啊。咁因為咧佢每年咧嘅4月至5月咧都會咧推出呢一個咧 Butterbeer 嘅新產品嘅。咁今次咧亦都影下俾大家睇啦，有呢個 T 恤啦，呢個玻璃掛飾啊，亦都咧有啲透明袋仔啦，亦都咧有呢度啊呢個鎖匙扣啊，我好中意嘅襟章啦，仲有呢一啲咧類似環保袋咁樣嘅。睇下後邊先啦，後邊咧就係頭先個 T 恤嘅正面同埋後邊啦。咁呢度咧就係頭先擺住嗰個玻璃裝飾嗰個位置嘅，佢個盒啊個包裝啊。好啦，跟住咧亦都睇下後邊啦。咁呢啲咧過往咧嘅期間限定店咧，我哋都拍攝過俾大家睇㗎啦。咁又有一啲襟章類啊、磁石類啊咁樣啦。咁今次咧呢一個位置咧，亦都咧有呢個新產品嘅。咁大家好易認啊！今次因為咧佢新產品個標誌隔離咧就會擺咗個新產品啦，就係呢個 T 恤啦，300蚊嘅。咁大家中意嘅咧都可以睇下嚇。咁隔離啦都有啲襪嘅款式啦，呢個車啦上次都有嘅。呢一個咧就係都係新產品嚟嘅，大家咧都要留意下啦。150蚊一片啊！頭先咧嗰片就係呢片嚟嘅。好，跟住又睇下呢邊啦。呢邊就有兩個袋仔，側邊咧其實咧都有啲咧好似校褸啊、袍啊咁樣嘅，530蚊一件啊！大家可以睇下。咁就有唔同嘅顏色啦，放翻唔同嘅 house 嘅。咁咧呢一個皮革嘅袋啊、校服啊，好多系列咧，每次咧都會出一啲新嘢啦，tie 啊、嗰啲皮袋啊嗰啲啦，我哋已經好多朋友都擁有啦。上一次咧就出咗一個啦迷你嘅袋仔咧，俾大家袋下散紙啊、EarPod 啊咁樣啦。今次咧就係呢4個啦，最新嘅產品啊嚇，希望咧大家咧都會儲到一個筆記簿啦咁樣啦。呢4個咧就係最新嘅款式啦，大家咧都要記得嚟睇下嚇。
因為書包啊嗰啲咧平日都買到啊嘛。咁又睇下啦，先前咧佢亦都有一啲糖果系列啦，咁今次呢一個位置咧都會有翻嘅。哇！又睇下啲魔法杖啊，啲 stickers 啊，袋仔啊，呢一個咧上次其實應該喺個銅鑼灣店嗰度咧都已經出咗㗎啦，但係咧呢幾個咧就係香港限定嘅。曾經咧我哋喺個 APM 店嗰度咧，我都影過俾大家睇。咁呢度咧都補咗貨，大家咧都有得買翻啊嚇！好，再睇下後邊先。咁今次咧亦都係啦，有好多唔同嘅裝飾物嘅。咁同上次嘅嗰啲都係差唔多啊！好，跟住再睇下啦，公仔系列啊，今次咧都勁正啊，亦都有呢個玻璃獸啊。不過咧，我今次幾中意咧就係呢一個啊，仲有呢一隻添啊，我覺得幾型啊！嗰個怪獸與他們的產地嗰個啦。咁呢一隻咧，上次我哋都拍過俾大家睇啦，就一掹出嚟就會尖叫嘅呢一隻，今次就唔好搞佢啦。好，再睇下另外一邊啊！呢一個啊就係咧玻璃獸嘅專區嚇，擺得喺度嘅，全部都係最新嘅產品。咁咧就包括咗咧呢一個袋，咁呢一個袋係乜嘢咧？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好正嘅，咁因為咧佢咧係可以咧，你睇落好細啦，其實咧佢擺得多啲嘢咧，佢可以喺裏邊再拉多層出嚟咧，再高啲，再索帶，咁你攞嘢嘅容量咧就會多咗啦。咁第二個正嘅地方咧就係呢個燈啦。咁今次咧就有呢一個新嘅燈賣嘅，咁但係咧呢度太光嘅關係咧，佢着咗咧大家都睇唔到，但係咧的確係幾靚㗎。咁第三樣咧就係呢一個索帶袋仔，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啲我哋先前都未見過咧，好似麵包公仔咁樣啦。今次咧佢都出咗啊！咁咧最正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呢一個 area 啦。咁點解咧？就係頭先咧我見到呢一隻，咁因為咧呢一個咧袋仔咧新產品280蚊，咁送俾朋友咧一定非常驚喜，因為個袋仔咧就係咁樣嘅，記唔記？咁但係原來咧佢係雙面袋嚟嘅，呢個袋咧喺裏邊反咗出嚟之後咧，就會有個麵包獸咧喺呢度啦，見唔見啊？勁正咯，即係兩邊用嘅。咁如果咧反翻入去咧，就會係呢一個碌啦，個麵包獸就匿喺裏邊。咁同埋撳落去咧係麵包嘅質地嘅，所以咧呢個真係咧送俾朋友咧非常之驚喜啊！咁仲有呢個 T 恤啦，同埋咧。呢一邊咧，我哋就睇下其他嘢啦。咁一樣啦，有先前嘅杯杯碟碟啊，嗰啲咩生日啊，嗰啲咁樣啦。咁今次咧砌圖系列咧就有兩個特別嘅款式咧，就係呢一嚿同埋呢一盒。咁呢兩盒咧係夜光版嚟嘅，咁所以咧中意砌圖嘅朋友咧就記得入貨啦。咁咧其他大部分嘅款式咧都咧。先前咧都有過嘅不過咧啲 accessory 都要講翻下。先前咧上次嗰個髮夾咧係個眼鏡仔嗰個咧，好快就賣晒啦。今次咧亦都有一個特別嘅版啦，就係呢一個，係咪勁靚？嗱，貨咧就唔係得好多啫，所以大家咧睇完咧記得咧就快啲入貨啦。咁今次啦，其實咧都會有一個咧專門店嘅期間限定活動嘅，咁就係咧只要咧你咧根據咧嗰啲打卡啊嗰啲方式咧，就可以咧向工作人員嗰度咧攞到一個特別嘅貼紙嘅。詳情啊嗰啲做法啊，可以問翻工作人員，又或者咧睇翻我哋咧文字嘅內容啦。咁除此之外啦，買滿指定金額咧，好似係400蚊至500蚊左右啦。咁樣睇翻文字內容或者問翻當其時嘅工作人員啦，咁咧就會有機會得到一個咧 Harry Potter 迎新咧入學咧嘅一個袋㗎啦，即係 welcome 你咧進入咧嗰個學校啊。咁咧 Harry Potter 嘅 fans 就記得買滿400至500蚊咧，就向工作人員問啊嚇。嗱，咁今年咧就係Harry Potter 第一集上演嘅25週年啊，咁所以咧今次咧呢一個咧 Harry Potter 嘅期間限定店啊，都有好多特別嘅精品啊。咁 Harry Potter 嘅 fans 咧就真係咧密
切咧，唔好錯過啦嚇，要留意咧每一個咧新產品啊。咁今日咧要介紹嘅咧就介紹到差唔多啦。中意 Harry Potter 嘅朋友就記得咧嚟咧維坊呢一度咧去睇啦，同埋買嘢啦，喺4樓呢一度嘅。咁詳細嘅資料咧，我都會擺翻喺文字內容嗰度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都要留意下啦。嗱，今日咧要介紹嘅咧就差唔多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